多人都覺得游水係零衝擊運動，對關節最友好。但我要話你知，游水一樣可以游到周身痛。如果你游完水覺得膝頭內側痛、肩頭痛，可能已經中咗招。大家好，我係寶運中醫嘅賴醫師，今日就同大家拆解游水點解會傷關節，仲有其他幾種看似健康嘅運動，點解會成為關節痛症嘅元兇。游水經常俾人話係零衝擊運動，對膝頭最友好。但如果你中意游蛙式，就要特別小心。蛙式嘅踢腳動作需要膝關節內側持續發力同外翻。如果姿勢唔正確，踢腳太用力，或者本身膝關節穩定性唔夠，膝蓋內側嘅韌帶同軟骨就會長期受壓，引發炎症，形成所謂嘅蛙泳膝。典型症狀就係膝蓋內側疼痛，上落樓梯時尤其明顯。嚴重嘅話，甚至會影響正常行路。另外，游水時如果只游自由式，手部重複划水，都可能令肩關節過度使用，引發肩部勞損。所以游水都要小心，姿勢要啱，暖身要做足，唔好以為零衝擊就掉以輕心。除咗游水，仲有幾種運動好容易中招。跳舞嘅動作多變，包含大量跳躍、急停、轉身，對膝關節同踝關節產生巨大衝擊。如果肌肉力量唔夠或者熱身唔足，好容易扭傷、韌帶撕裂，甚至令軟骨磨損。尤其係中老年人，跳舞要量力而為，避免太劇烈嘅舞步。跑步係最常見嘅運動，但同時係膝關節嘅頭號敵人之一。每跑一步，膝關節承受嘅壓力係體重嘅3到5倍。如果跑姿唔啱，例如腳跟過度用力落地，跑鞋承托唔夠，或者突然增加跑量，膝蓋嘅軟骨同韌帶好快就會出現勞損，形成跑者膝。健身，尤其係做深蹲、硬舉、腿推呢啲下肢訓練，如果姿勢唔正確或者重量太重，會對膝關節、腰椎造成極大壓力。想繼續做運動又唔想傷關節，記住以下運動避雷小貼士。第一，要着啱運動鞋，先能夠提供足夠支撐同緩衝，唔好貪平，亦唔好一對鞋着幾年。第二，運動前後一定要有足夠熱身同伸展，幫助提升體溫、關節靈活性同埋肌肉放鬆。運動前就係動態熱身，運動後就係靜態拉筋。第三，要注意體重管理，體重會增加1公斤，膝蓋壓力增加4公斤，過重會大大增加關節負擔。第四，記得避免過度訓練，適當地安排休息時間，俾關節同肌肉有足夠時間修復，唔好為咗成績而勉強啦。第五，要注意正確姿勢，做任何運動都要留意姿勢，避免過度彎曲或扭轉膝蓋。第六，就係要加強肌肉群，尤其係大腿前側同臀部肌肉，可以幫助支撐同穩定膝關節。運動係為咗健康，唔係為咗換來一身關節痛。運動樣樣都可以做，但要聰明咁做。如果你已經有膝痛、關節痛嘅困擾，唔好再死頂，及早處理先係上策。如果想學更多中醫智慧，記得追蹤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。